佢眼嗰個紅咗眼。好啊，我幫你望一望。成日有啲眼屎，成日眼屎多咧，好多眼屎。眼屎多咧就係我哋嘅叫做膽火膽熱，係啦。咁你食嘅嘢咧要小心，唔好食咁多。好，幫我睇睇眼睛先，過嚟望住我。佢肝火喎，係喎，眼膜有啲炎，有啲紅筋喎。OK，好，有冇激氣好猛震㗎？你個 BB 仔？會有時會。咁係咪？會有。係啦，嗱，唔可以咁樣激親佢，咁咧盡量去滿足佢先，因為咧佢呢個係肝火引起嘅，佢呢個肝火咧令到隻眼咧好似眼火爆咁樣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燥 B 嚟嘅，一個好敏感嘅 BB 嚟嘅，咁所以咧你咧就要盡量安撫佢嘅情緒，唔好俾佢又去到呢個階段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佢同氹嘅方式，係啦，你同佢硬啊冇用噶。佢同你對抗，好啦，呢個你係寒嘅喎，我睇睇啊，你咧內熱唔多，多啲，內熱比較白啲，好，有冇飲埋啲甜嘢㗎？甜嘢有，唔可以飲咁多凍嘢，甜嘢唔可以食雪糕喎。係咯。有冇食雪糕嚟？佢而家飲奶個情況都可以。我都係。有時夜晚咧會食最多食個三支奶先肯瞓咯佢。O K 啊，好啊，佢咁樣營養 O K 噶，我睇埋個鼻仔先，比較高啲，高少少。嗱，佢鼻成日都鼻塞流鼻水，係啦，乖，冇喐。係啦，佢鼻分泌好犀利啊，流鼻水比較 O K 啦。其實佢咧注意嗰個保暖，尤其是咧佢如果去啲冷氣地方咧，着翻長袖衫。係啦，佢因為佢本身個脂肪咧，對去呢啲位咧係唔夠㗎，咁所以咧其實佢怕凍啊，會有呢個可能性。咁出汗多唔多嘢馬平㗎？多啊，好犀利啊！嗱，佢熱量豐富嘅小朋友咧就會有啦。佢個保護力好夠勁啊，所以佢好少即係病痛會少好多，同埋夜晚咧佢冇咁驚青。